在我心上留影，我給你平凡率性，閉着眼睛歌聲天動聽，彼此感覺更多情，會更加盡興。求婚？點解傑姐冇同我講㗎？咁我諗佢唔講嘅原因係因為成件事一啲都唔浪漫啊！你好原本話俾我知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本來向女人求婚係件好羅曼蒂克嘅事，但個衰仔啊，搞到好似一單買賣咁。我話佢根本就唔係真心中意人。細田生仲踩阿傑姐年紀大，話如果佢唔快啲應承嘅話咧，年紀再大啲，連 BB 都生唔到喎。咩話？我聽到係咁多㗎咋。嗰個咁樣死肥仔，正一衰人嚟㗎。有冇搞錯？停車又唔打燈，話停就停。發生咩事？細田生個斑馬俾佢撞咗。估唔到你手車同簡記都咁渣喎！你仲好意思提傑姐啊？乜喺你嘅心目中婚姻係用錢買翻嚟嘅咩？你都幾滑稽嘅喎！以我出手咁闊綽，簡記應該開心先至係啊！證明喺市場上仲有市場價值。市場價值？你當啲女人係一樖上嚟一件家私啊？專資家私，有市有價。你以為你自己好巴閉啊？你知唔知你乜都冇啊？你淨係得錢咋？以你咁講，即係你唔志在錢啦。咁你撞咗個泵把，應該會賠嘅嗬？你驚我唔賠俾你啊？我係想提醒你，我個泵把隨時貴過你架車啫。放心，我而家即刻賠俾你啊！橫掂條筆包點樣都要賠噶啦，唔爭就醒慢啲啦。你冇嘢啊嘛？報警 call 白車。整親額頭咁小事，使乜報警啊？多謝你啊！允兒唔會再咁衝動噶啦，我會睇住佢噶啦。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傑姐啊，你做乜咁低聲下氣同嗰個衰人講嘢啫？頭先嗰個唔係細田生，係田世伯嚟噶。放心啦，田世伯保證會勸服細田生，唔會告你啊。我先至唔驚個衰人啊！佢整親個頭係佢自己唔小心啫嘛。雖然係意外啊，但係下次你唔好再咁衝動啦。而家由單人房變雙人房，係咪因為我整傷細田生？哼，你啲少女心事真係多轉折嘅啫，關你咩事喎？我又冇諗住嫁俾佢，費事領人情啦。況且一個人住，使乜住咁大間房啫？啱，最好同佢斷絕晒所有瓜葛。咁又唔得噃，田世伯係我好朋友嚟噶嘛，我以後仲會經常上去探佢添啊。點解啲咁好嘅爸爸會有啲咁嘅仔嘅咧？咁計真嚟講，細田生又冇做錯啲乜嘢嘅。咁對你都唔算衰啊？人同人相處就好似天平咁樣，一邊付出幾多，另一邊都要付出幾多，段關係先至可以平衡噶。咪就係一味得你付出咯。咁嚴格嚟講，我對細田生有冇付出過啲咩嘅？咁幫佢父子和好咧？我係幫田世伯啫。對於細田生，我冇付出過，亦都冇損失過。咁佢咪一樣冇付出？有噶，其實細田生借咗50萬俾我，借俾賢姐噶。嗱，我叫你嚟咧，趁方姨未嚟之前，託你做啲嘢。嗱，今日入咗呢張先，然後聽日將呢張支票交俾賢姐。吓，你問人借錢不特止，仲挖空晒自己啲司機嚟幫嚴姐啊？啲錢擺喺戶口度得個擺字嘅咋，幫嚴姐還到個心願，有意思得多啦。葉姐啊，啲錢係傑姐私底下俾你㗎，媽咪都唔知㗎。佢真係好啦，我已經唔係小天劇團嘅人啦，佢仲咁關心我。佢話你係公主嚟㗎，唔受得苦㗎。係咧，佢而家隻腳點啊？
醫生都話講唔實啊，話要等拆咗石膏之後睇下物理治療嘅情況先至知啊。咁論盡啊！哎呀，莫講話係冇腸氣啊，就算係聞腸氣啊，着住啲高靴都好吃力噶嘛，咁點算呢？我哋都唔知啊。係咧，你套花木蘭籌備成點啊？哦，係，我哋而家傾緊劇本㗎啦，同個拍檔研究下啲界口，睇下順唔順咯。你嘅拍檔仲係靚劍先啊？雖然咧，我對佢嘅認識都唔係好深，不過冇法啦。到咗而家就見一步行一步噶咯，點都唔會放棄嘅。你啊，燕姐我啊唔細嘅啦，趁住而家仲有心有力，幾難我都要實現自己嘅夢想。咁而家有咗傑姐呢張支票咪得咯？呢張支票咧嚟得真係好及時啊，簡直係個護身符。我而家將呢個護身符咧影低咗，隨時隨地帶起身。其實咧，我都有啲積蓄嘅，呢幾十萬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。花無百日紅啊，你同我俾翻佢，叫佢傍下身啦。你同佢話佢嘅祝福咧，收咗喺呢度，有佢嘅心意，我會更加俾心機做好花木蘭呢台戲嘅。係啊，我同阿傑咧求咗個平安符啊，你同我交俾佢啊，我希望佢咧快啲復原，早日行得走得。到我台戲咧演出嘅時候，佢可以親自嚟睇我，同我打氣。媽咪，你去咗邊啊？打電話俾你哋又唔聽，見客咯。送俾你平安符嚇？乜你信呢啲嘅咩？我啲兵送嘅。你啲兵送㗎？佢喺邊度求㗎？你理得人哋邊度求啫，都係一番心意啫嘛。就係你啲兵送啊！我先信唔過啊！點知喺邊度執定偷翻嚟㗎？俾阿傑姐貼身㗎，點可以咁求其啫？人哋燕姐啊，親自求俾傑姐嘅。你去見佢？係我叫允兒去見燕姐㗎，我想俾啲錢佢開花木蘭。我講你又唔聽，你仲瞞住我送錢去俾佢？我就係知你唔中意啊，所以靜靜雞叫允兒送過去咋。你耳仔軟，心又軟，你咁樣好容易俾人呃㗎。嗰80萬燕姐都冇收到，仲大喇喇80萬？嗱，佢淨係用手機影低咗，話會當護身符咁隨身帶住。仲有咧，佢話有你支持會好落力演出花木蘭呢台戲啊。佢揀同我哋終止合約去演嗰台戲，佢落力演出係應該嘅。唉，阿傑啊，你冇欠佢㗎。唔該，我知道你好忙㗎，長話短説。嗱，呢張50萬嘅支票，勞煩你幫我還翻俾細田生。我諗你親自交收會比較清楚啲啦。你應該知道事情嘅來龍去脈嘅。你個老友咁樣向我哋阿傑求婚，我哋阿傑係好難接受㗎。Sorry， 我都係想保持中立。你點樣諗我唔理啦。總之我哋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佢。嗱，麻煩你同我將呢一張支票咧交翻俾佢，同埋話俾佢聽，我係唔會為咗錢叫我哋阿傑去嫁人嘅。呢張支票係你寫俾阿登勤嘅，對啲唔知內情嘅人就會覺得係你代阿簡傑還錢，而且仲義正辭嚴咁唔俾佢嫁個有錢人，一定會覺得你係特別痛錫阿簡傑咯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我更加相信雜誌上面所講嘅嘢咯。你驚阿簡傑嫁俾登勤之後，你唔可以留喺佢身邊，而斷咗你嘅財路啊嘛。喂，我係阿傑，我當阿傑係我自己親生女一樣嘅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當佢係搖錢樹啊？你戲都幾好嘅喎，咁啊係，你曾經係花旦嚟噶嘛。但係可惜啊，你以前做過嘅嘢，我知得一清二楚。你留喺簡傑身邊，你就利用簡傑對你嘅盲目信任，又將佢副身家過晒落你個私人戶口嘛。你亂噏啲乜嘢啊？你以前喺馬拉做過乜嘢？我知道得一清二楚。田 uncle 揾人去查過你，知你以前係一個老千。
呃嗰個拿督老婆一大筆錢，差啲俾人拉去坐監啊！就因為簡潔媽咪幫你求情，你先唔使坐監嘅。人哋媽咪對你咁好，你恩將仇報，而家翻嚟呃人哋個女，唔係咁樣㗎，唔係咁樣嘅。你唔使同我解釋啊！你要解釋嘅話，你同簡潔解釋啦，因為登勤已經同佢講咗啦。啊！嚟，諗住唔使煩人啊嘛！你係咁噶啦，乜嘢都收收埋埋，靠自己。遲嚟咯，媽媽，一步一步，唔好心急，唔好心急。慢慢坐。哎呀，冇痛咧。真係要小心啊！再跌親啊！可能手面好長噶啦，唉，咁大個人都唔識得照顧自己，我睇都唔係啦。我諗我將手頭嘅工作全部交晒俾阿拉叔做，我以後日日坐喺度對住你先得啦。做咩望住我？對我真係好啊！你真係覺得我對你好？至少我揾唔到第二個對我咁好嘅人，但係我係賊白黨喎。我今日去揾個滿城康，我本來係諗住叫佢還翻50萬俾田家嘅，但係佢同我講，佢話你已經知道晒我以前喺馬來嘅嘢，你知道，點解你唔問我咧？我唔使知你以前做過啲乜嘢，我淨係知道你而家係點對我就夠啦。傻女，你咁樣盲目信任，你會俾人呃㗎。我冇盲目過，我記得阿媽同我講過，佢話除咗佢自己之外，你係唯一會義無反顧咁去保護我嘅人，我冇懷疑過㗎。就算我以前係賊白黨，就算你而家仲係賊白黨，就算我呃晒你嘅錢，就算你呃晒我所有嘅錢，傻人！如果我真係呃晒你啲錢，我做咗啲咁嘅嘢，你應該嬲我㗎。我雖然唔識計數，但係條數好易計嘅咋。當初我拎住個篋仔嚟求教你，今日我除咗賺咗好多篋之外，我仲賺咗屋企人。呢啲係你俾我㗎，我賺咗㗎啦。傻女，條數唔係咁計，條數唔係咁計，你唔明。而家冇咗你，就冇窮説天。如果真係要計嘅，係我欠咗你。你哋邊個都冇欠邊個。阿琪，其實阿芳係你親生阿媽。咁好閒情逸致，叫我嚟賞月啦！有好嘢梗係想同你分享啦。嗯？同你講個故仔啊！邊個嚟㗎？呢兩個你唔識嘅，呢個係媽咪。嗰陣時仲係梅雪紅嘅時候。睇嚟你喺滿生度已經知道咗。多謝你啊，冇當面拆穿我媽咪係賊白黨嘅事。咁都應該你自己知，或者係你阿媽親口同你講啦。
呢個叫梅少玲，本來係傑姐媽咪。本來當年梅雪紅同梅少玲係同門師妹，仲係一對感情好到不得了嘅金蘭姊妹。嗰陣時，梅少玲係當紅花旦，一路都好照顧梅雪紅呢個做二幫嘅師妹。芳，你仲未上妝啊？我有啲唔舒服，可唔可以唞多陣啊？你啲咁嘅二打六啊，唔都要全台人就你一個咩？班主啊，我今日都有啲頭赤赤啊，不如第日先至再排啊。咁啊，當家花旦排唔到咧，排嚟都冇意思嘅，就估第日啦嚇。啊，坐一坐。你仲同嗰個靚劍仙一齊啊？佢唔係好人嚟㗎。我知啊，我一早叫你同佢分手㗎啦。你又唔聽我講嘅？我有聽啊，但我係分咗手先知道自己有咗，我唔知可以點做喎，我唔知同邊個講，我睇住個肚一日咁大，玲姐，我可以點做啊？我大住個肚，你知啦，我又唔係有名氣，我真係揾唔到錢嘅。好彩玲姐肯幫我，租咗個地方俾我住。如果唔係，我真係瞓街㗎。過咗去嘅事唔好再諗啦。好彩我忍唔住頸爆出嚟咋，咁你咪可以認翻個女咯。但係如果俾人哋知道佢有一個曾經係拆白黨嘅阿媽，我驚會影響佢啊。做拆白黨呃人錢嗰個又唔係你，係阿傑個衰親生老豆啫嘛。係啦，你有冇同阿傑講過佢老豆啲嘢啊？講嚟做咩啊？我淨係話俾佢聽，佢阿爸死咗㗎啦。嗰個咁嘅衰人，你咪當佢死咗一了百了咯。但係就好似係我拆散咗佢哋兩父女咯。從來都冇喺埋一齊過，又點樣叫拆散呢？況且啊，佢又冇盡過做爸爸嘅責任，你唔使覺得摸落噃。佢冇盡過責任，係因為佢從來都唔知道我同佢生咗個女啊。哎呀，你哋啲女人硬係過唔到呢啲關口嘅。都已經咁多年啦，我對佢一啲感覺都冇啦。嗱，你咁講就啱啦。總之你又好，阿傑又好，以後千祈唔好再同嗰個何順元拉上任何關係。講完啦，嗰個古仔係咪又長又沉又老土咧？你同傑姐係兩姊妹，佢阿爸咪即係……媽咪翻咗嚟香港之後就識咗爸爸，冇幾耐之後就生咗我。其實我從來都冇見過佢。我出咗世冇幾耐之後佢就死咗。爸爸嗰屋企人就覺得媽咪條命生得唔好，黑住佢。加上我又唔係仔落，咁佢咪求其俾間屋打發我哋，跟住就冇聯絡啦。佢咁似嗰啲粵語殘片嘅橋段嘅。乜你呢個新加坡仔都有睇嘅咩？如果唔係，點學廣東話啊？其實咧，你發生咁多事都可以咁樂天面對。Jo，我正式宣布，我佩服你，同埋你係我好拍檔。咁咋？唔係點啊？我嚟咗香港之後，我佩服嘅人得2個。滿山同我。Exactly， 同埋康哥咧，我從未爭過佢嘅。多謝。同埋咧，我原諒你。原諒我咩啊？原諒你收兵。哇，3個女人一齊住，唔收下兵，邊個幫你換燈膽同埋通水渠啊？我使乜你原諒啊？收兵無罪，來來萬歲！你可唔可以溫柔少少嘅啫？成隻辣椒仔咁樣。係啊，我係有辣有難傾㗎啦，咁點啊？好在我中意食辣嘅啫。簡小姐要探熱啦。咦，個 BB 好得意喎。係我嚟嘅。咁旁邊嗰兩位咧係邊個嚟㗎？一個係我媽媽，一個係我阿姨。咁邊個係你媽媽，邊個係你阿姨啊？對於我嚟講，冇乜分別。到底發生乜嘢事？ Roger 佢下告我哋違反合約。
咁我哋有冇啊？份合約我已經攞咗俾律師睇㗎啦。繼續啊！呢一份合約係未經律師修訂嘅舊版本嚟嘅。我哋點會俾份舊約俾新客簽嘅？呢一份約唔係我準備嘅，係營業部嗰邊自己編出嚟，直接俾個客㗎。解釋。蘇生兩夫婦都係搞美術設計嘅，佢嫌我哋公司嗰份標準合約唔靚，要我哋另外用佢公司有花紋嘅信紙編份合約出嚟。咁九唔搭八嘅要求，你都應承佢？我哋覺得只要份合約內容一樣，照計用咩信紙編出嚟都係一樣嘅啫。你揾我哋幫手嘛？嗰日星期日你哋冇返工，咁我哋又想個客快啲簽約落訂作實，咁喺電腦嗰度揾咗份標準合約個 copy， 咪諗住唔使煩你哋咯。哎呀，喺你電腦入邊嗰份係舊版本嚟㗎。對唔住啊。咁而家即係點啊？我哋同蘇生新裝修嘅單位，因為外牆滲水滲到入屋，搞到我哋幫佢整嘅入牆櫃同埋木地板受潮變晒形。根據合約，保養期未過，我哋係需要幫佢整翻好嘅。舊合約係比較模糊嘅，所以喺新合約上邊，我哋特別有註明，除因大廈結構出現問題所引致嘅損傷及毀壞除外，所有嘅製成品及裝修喺保養期內出現任何問題，均由本公司負責。我就係啱啱睇漏咗除因大廈結構出問題引致嘅損耗及毀壞除外呢句。睇漏呢兩句，咪就係大件事咯！人哋有權要求我哋重新整過晒㗎，啷禮起上嚟，佢都可以叫我哋賠錢俾佢哋住酒店㗎。如果我講唔掂個客嘅，公司嘅損失由我負責。你負責？你點負責？你喺我年尾嘅花紅度扣啊！你講㗎？冇生。Shut up！你即係 call 個客上嚟，同我搞掂佢啊！同埋打俾阿維哥，搞你筆蘇州市啊！我唔想因為你個人嘅錯，影響美滿嘅聲譽啊！好，我即刻去搞。真係激鬼死！做咁多年都係咁樣嘅。滿生啊！你唔好同佢求情啊！我真係想話俾你聽，呢單嘢係球叔跟嘅，份合約亦都係球叔自己編嘅。嫂，咁佢係佢阿頭嘛，咁梗係由佢負責㗎啦。啊，總之你同我睇緊啲啦。知道啦，我出去做嘢。滿生，夢幻山莊有啲細節，我想同你落實一下。我手頭上好多嘢忙緊，不如你問下登勤啊。依話時話，好耐冇見佢蒲頭嘞喎。佢可能忙緊拍拖啩。咁快有第二個 ？Anyway， 夢幻山莊嘅資料你咁精靈，你自己 follow 啊。唔阻你啊！滿生，原來之前嘅向日葵係你送嘅。你醒咗啦，好食。點啊？有冇覺得好啲啊？好好多啦，因為行路唔方便，所以成日攤喺度，攤下就好容易瞓着。休息多啲咪好咯。多謝你。多謝我未？你之前送俾我嗰扎花好靚。上次我嚟嘅時候，你啱啱瞓咗，我唔想打攪你。如果唔係你叫我過嚟，我都唔敢再過嚟睇你啦。你有對我唔住咩 ？Sorry 啊，我唔應該私自將你方姨同埋新路先生嘅交惡話俾阿登勤聽嘅。方姨嘅事，你點會知㗎？係阿田 uncle 叫我查嘅。阿田 uncle 佢好中意你，佢好希望你成為佢新抱，所以要肯定我身家清白。但其實佢對你係冇疑心嘅。不過佢朋友新老先生同佢講咗，
話佢同李芳姨喺好多年之前有一段恩怨。新先生一家其實一直都移居咗馬來西亞。佢太太喺30幾年前喺馬拉中咗老千嘅圈套，俾人呃咗好多錢，而且最後仲鬱鬱而終添。而呃佢嗰個就係你個芳姨。唔會，芳姨唔係啲咁嘅人。我明白嘅，呢個事實係好難接受。但係新先生佢係當事人，佢無需搞咗咁多年之後嚟冤枉你嘅芳姨㗎。件事一定係另有內情。其實件事隔咗咁耐，新先生都放低咗啦。我同庭香哥最擔心嘅反而係你。我？你個芳姨有咁嘅前科，而家一直喺你身邊，而呢種咁信佢添，並授權晒佢管理晒你所有嘅財政。你冇曾經懷疑過你咁大嘅劇團，竟然連50萬都攞唔到出嚟？佢知道我攞嚟話幫燕姐，未話冇咯。但係據我所知，佢有好多嘅閒錢喺世界各地嗰度作投資嘅。佢點投資與我無關。咁如果佢係盜用緊你嘅錢咧？佢問我，我一定俾。即係你一啲都唔會介意嘅咯。做人點解唔可以簡單啲啫？點解要將個世界諗到咁複雜至得㗎？鴛鴦蝴蝶式嘅戀愛，愛恨分明，中同間嘅人都要用面譜去區分啊！即係你情願留喺戲曲嘅世界裏面咯。世界越嚟越複雜，可能就係因為人越嚟越唔想過簡單嘅生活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居然係駁你唔到，算啦，就當我多管閒事啦。其實我都要多謝你，如果唔係因為你多管閒事，我就唔會知道芳姨原來係我親生媽媽。咩話？阿芳，阿芳，大 P 啊！咩啊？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內文都寫得好清楚噶啦噃，阿傑都講到明係唔嫁噶啦。如果唔係，愛咗嚟做封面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如果俾嗰個衰人睇到，佢覺得有條財路咯？哎呀，痛咧！嗱，夠啦。係咯，埋床坐下。小心啊，小心！得喎，我得喎。你小心啊！你好嗱，坐低，小心啊！慢慢。慢慢。欲速則不達啊！醫生都嗌咗你唔好太勉強噶啦。我一日上唔到台，劇團就冇收入噶啦。你唔好掛住呢啲嘢啦，最多咪賣多間屋咯。英國啊、澳洲嗰啲啊都賺晒啦。芳姨，你真係喺海外同我買咗好多物業咩？你知嘅？滿城康當秘密咁話晒俾我知啦。八卦功。佢都係為我好，驚我俾人呃啫。咁啊係啊，你嘅耳仔軟，邊個問你借錢你都應承人哋嘅。其實我……哎呀，唔使辯駁，淨係阿燕姐嗰單啊都證實咗啦。所以你阿芳姨咧，其實都冇外嚟喺度，點解唔叫翻阿媽啫？唔好，一陣叫慣咗啊，人多嗰陣時唔記得就唔好啦。阿傑叫我做芳姨，幾十年啦，我唔知聽得幾順耳啊。有阿媽唔做阿姨。芳姨啊，其實喺外邊咧有幾多層樓啊？咩我啫？我哋啊，唔計台灣啱啱賣咗嗰間大小小嘅物業，仲有6、7間㗎。哇！咁你即係我哋啊，咪好有錢？最衰我唔敢喺香港買樓。如果唔係呢10幾年嚟兜兜轉轉，我哋就好妥當㗎啦。打跛埋你對腳都唔使憂啊！拉叔啊，你使唔使把口咁衰啫？芳姨啊，點解我哋唔敢喺香港買樓啊？俾開你老豆咯。我阿爸唔係一早死咗咩？死咗？咁嘅，你阿爸以前好爛賭㗎，爭落人哋好多錢。20幾年前咧，佢走嚟揾我喎，就查到我喺香港咧有層樓仔，即係阿華姐而家住嗰度啊。咁佢就敲詐我咯。
唉，我煩起上嚟，我就怕咗佢啦，將自己辛辛苦苦儲嗰10幾萬全部俾晒佢，當係送瘟神啦。自此之後，我就斬腳趾避沙蟲，再唔喺香港買嘢。原來阿爸係啲咁嘅人嚟嘅。阿傑啊，唔好為死咗嘅人做嘅嘢唔開心啦，諗翻在生嘅人好過啦。係啊，我啱啱諗緊咧，劇團班兄弟點啊？收到風啊！外邊已經有人想叫我哋班兄弟過檔啊！咁點算啊？阿亨啊，咁好機會你真係唔好放過啊！唔得啊，咁樣好衰仔㗎。咁等落去咧，唔係辦法嘅。阿亨啊，你應承嗰邊啦，話唔定帶挈班兄弟有得撈咧。你哋唔使講咁多啦。總之咧，我係唔會做一啲背叛兆天劇團嘅嘢。咩事啊？亨，做咩？冇啊，我哋傾閒偈啫。做嘢先。阿母，你同我入一入嚟。成母，你哋頭先喺出邊傾咩？我諗亨哥唔係好想俾你哋知。講啦，阿亨做過咩嘢嚟啊？你唔好誤會啊，11哥。其實係有人揾阿亨哥過檔，但係拒絕咗。佢仲話唔想背叛小天啊！呢個後生仔真係夠戾氣啊！唔單止淨係得亨哥一個㗎，就算我哋其他人都有人揾，但我哋個個都推晒。你哋對劇團咁忠心，我好感激。但係今次傑姐嘅腳傷唔係咁簡單，唔會咁快好得返。就算佢行得返，都未必保證佢可以再搭台板。咩啊？所以你哋而家謀定後路嘅，我完全唔會怪你哋嘅。芳姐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，我哋個個都想等傑姐返嚟㗎。好，夠義氣。義氣唔可以當飯食。我又點樣忍心睇住你哋手停口停呢？你哋放心，我同相熟嘅劇團打咗招呼㗎啦。第時佢哋有咩做嘅，會盡量揾你哋幫手。就算冇人揾嘅，都唔使驚。我哋劇團喺呢段期間會照樣出薪水俾你哋。真嘅？呢個係我同阿傑姐做出嘅決定。啊，你出去同佢哋講聲，等佢哋安心啲。多謝芳姐。喂，你想點啊？恭喜你啫！我睇到雜誌，簡潔就嚟加入豪門啦，咁你實撈唔少油水噶啦。關我咩事啊？我係佢經理人啫嘛，有咩油水可以撈啊？我睇你唔止係佢經理人咁簡單喎。你都黐線㗎！唔通簡潔係我嘅扯線公仔啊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？快啲講！爽快，正所謂一夜夫妻百夜恩。你而家咁富貴，不過我就好閉翳喎。我想自己搞翻個班，但係又唔夠錢，咁啊希望你喺經濟上咧支持下咁啫。你想要幾多？咁你自己都搞開班㗎啦，就咁啦，一口價100萬。100萬？對你嚟講好細數目啫。姑勿論簡潔同你係咩關係，咁你都唔想喺呢個時候俾啲咩爛鬼醜聞啊，咁再打沉多佢一次㗎。等我考慮下。嗱，你知我電話㗎，我等你好消息。你咪真係諗住俾錢佢啊嘛？聽佢嘅語氣，佢好似懷疑緊我同阿傑嘅關係。唉，佢計翻你傑嘅歲數，覺得年歲接近，所以咪戳你咯。就當佢係戳我。如果我俾100萬佢，可以塞住佢把口，唔會亂咁講嘢嘅，我都俾。就當係代阿傑俾佢親生老豆嘅一點心意啦。哎呀，又嚟呢一套啦！我都叫咗你唔好心軟噶啦。呢啲人你俾佢食開條水啊，佢冇完冇了噶。哎呀，佢都講得啱㗎。阿傑呢個時候唔可以再受其他打擊㗎啦。咁啦，等我去同佢講。
你去同佢講。一來我唔會心軟，二來我有嘢揸手。呢封信點解？嗰隻咁嘅衰人，害到你雞毛鴨血，寫封信認佢錯，啪啪囉柚就走咗去。但係呢封信我明明抌咗噶啦噃。係我喺垃圾桶執翻㗎。嗱，封信入面寫到明啊，係佢喺你度偷咗梅兆玲嘅印鑑，走去呃人。呢封信就可以證明你係被奸人所害。玲姐咁信任我，將個印鑑擺喺我度保管，我唔多唔少都有責任嘅。當時人哋冇拉到我梗係冇供佢出嚟啦。你咪就係衰心軟咯。係你又唔使坐監，但係你又做咗佢嘅替死鬼，同佢孭咗個罪成世。我知呢封信當時你見到都眼冤㗎啦。呢啲白底黑字嘅證據，我梗係執翻嚟揸手啦。嚟，而家咪有用啦。有咩用啫？唔通而家去告佢咩？我知你投鼠忌器，但係有呢件秘密武器揸手啊，諒佢都唔敢睇個放肆啊！嗱，一陣你開定2張支票俾我袋住，一張50萬，一張100萬，我見機行事，希望可以講到佢收50萬走人。哎呀，11哥真守時啊！唔使同我嚟呢一套。嚟嚟，哎呀，唔好客氣嚇，坐。咦？唔見阿芳嘅，佢唔會嚟。今日我全權代表佢，有咩同我講得啦？好，咁就一路食一路傾嚇。11哥啊，我哋兩兄弟真係好耐冇見咯，你又指先幾日？你上嚟劇團發爛渣到而家？唔好笑我啦，我講係萬花崗嗰陣啊！嗰陣啊，真係好耐世紀咯。嗰陣時係咪你最風光嘅時候啊？仲做緊文武生喎。嗰陣你都巴閉啦！哇，你個二胡一拉起上嚟，真係出神入化。係。講係，仲有啊，你嗰個揚琴啊，哇，幾犀利啊！而家啲後生啊，冇咁嘅功力噶咯。識貨啊！兩位老細，今日有冇諗住嗌啲啤酒啊？而家6送2喎，仲有抽獎㗎。好啊，好。誒唔好，你支綠茶我得啦。靚女啊，綠茶2支，啤酒半打，爽。好。我唔飲酒嘅喎。我飲啊嘛。11哥喺你面前咧，我都唔怕認衰仔啊！當年咧，我真係唔生性，財迷心竅，跟埋班二世祖出嚟玩，人哋賭我又賭，人哋賭幾大我又賭幾大，唉，真係。何止賭錢啊？似咪酒色財氣，有邊份你咁沉迷啊？係啦，我知衰仔㗎啦，當時又唔夠定力，卒之咪搞到一鑊泡咁樣咯。當年阿方太純，食你唔住。哇！咁辣嘅？哎呀，你梗係食借嗰粒辣椒銀啊，11哥。哇！點解綠茶有啤酒味嘅？係咩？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頭先我搞錯咗，斟咗啲啤酒俾你喎。唔緊要咯，以前你不嬲都飲得㗎。但係我應承阿方唔飲酒嘅喎。哎呀，飲都飲咗啦，你唔講佢點知咧？嚟，出嚟。唔好啊！阿方知道會鬧㗎。唔怕嘅，啤酒呢啲鬼佬涼茶嚟嘅啫嘛，冇問題。嚟。飲都飲咗啦。咪係咯，打邊爐嘅嘢唔飲啤酒啊，好熱氣㗎。仲有啊，你係佢長輩嚟嘅噃，幾時輪到佢管你啊？我梗係知佢暗沉啦，我知難為你㗎啦。嚟飲。頂上啦！11哥，真係老實講啊，我要發奮圖強，我要重踏台板，我要做翻文武生。你做到啦，拍住阿嚴姐做花木蘭啊嘛！唉，唔好講啦，你我先係講啊，嗰個老細啊，講過唔算數啊。佢話我而家年紀大啦，冇咩人識我，投資喺我身上咧，驚會蝕。佢要我同阿嚴一人夾翻一份先至肯開戲啊！收到風啦。咁你話啦，大嗱幾廿萬，你叫我點嘔出嚟咧？咁咪諗住揾阿方幫手咯。唉，呢啲咁嘅衰人，
你叫人點信你啊？當年啊，你阿芳度偷咗佢同梅少玲保管住嗰個印鑑，你沙膽到同佢嗰個超級戲迷嗰個新太太講，話梅少玲肯過檔啊，同佢劇團開戲。你真係乜都夠諗死嘅，用偷翻嚟嘅印鑑咧，代佢冒簽咗幾張合同啊，立咗幾十萬嘅訂金啊走佬。個黑鑊咧就拋俾個女人同你孭。你真係衰到啊，衰到冇人有嘅。唔係咁嘅，唔係咁嘅。其實呢件事咧有少少咁多誤會㗎。誤會？冇誤會。我同你講啊，當年你寫俾阿芳嗰封信啊，仲喺我度。唔係啊嘛，你俾我睇睇啦，你俾我睇我就信啦。咁緊要嘅證據我會帶出嚟。你當我傻？你趌你條尾啊！你想點我都知啊！唉，講唔到嘅，兩兄弟，你冇講咁多。唔到嘅。你個衰人，你個人渣真係。媽咪啊，叔公出去咁耐，你就度足咁耐，我齋睇都頭暈啦，你唔攰咩？你知咩啊？我驚你叔公啊招架唔住嗰個何信元啊！其實咧，點解你唔直接同傑姐講嗰個姓何嘅就係佢親生老豆啊？點解你會知嘅？本來唔知㗎，不過而家知啦。啊！你個衰女啊！你錯阿媽？一個早死又唔出名嘅劇作家，係傑姐先至唔起疑心嘅啫。我之前啊，親眼喺劇團嗰度啊，見到嗰個姓何嘅點樣搞到你同埋叔公失魂落魄，再加埋你哋嗰啲講一字又唔講一字嘅往事，算一算嘅時間，咁都估到8、9成啦。我警告你啊嚇！你喺阿傑姐面前唔好亂咁講嘢啊！知啦，我都想佢專心養傷㗎。拉叔啊，講成點啊？冇乜點，幾好啊！係你何信元？點解你攞拉叔嘅電話打俾我啊？冷靜啲嚇，我只不過打個電話俾你，叫你落樓下執翻隻醉貓啫。